哋睇下衫有啲咩先。啲嘢其實都 OK 嘅。其實我想要呢個 laptop， 個 Mac， 或者呢個相機啊，再唔係就有啲咩，或者有啲咩？其實我想要呢個狙擊手，我 sniper 我想要啲 skin 啊，我唔知點解呢個一sniper 啦，首先呢個。OK， 我哋嚟睇下啦。OK。Sorry 啊。咩叫I don't care, no one cares. OK。等陣啦，佢有啲慢，有啲。嚟啊！咁我哋開啦，慢慢開。OK。跟住我哋睇下 skin 啊，呢啲我唔理 skin。哇！點解我有咁多㗎？呢個我好中意呢個啊！我好中意呢個，我好中意呢個嘅。我以前好想抽到呢個，裏面啲魚我覺得好靚啊！呢個我哋隨機啦，跟住之後最愛先可以有。我抽極都抽唔到 sniper 有呢個 skin 嘅，哇咁慘！呢個好似有，係呢個都 OK 嘅，總之係skin 嘅話就都。
guys， 佢喺呢度咧，唔知點解送咗一個呢個sniper。我咧，我副帳號咧就好少嘢，不過好多 skin。因為我而家冇副帳號嗰個樣啦，我有呢個啦。個 skin 就係 Tommy Gun，跟住咧，跟住有 RPG 散彈槍、狙擊手同埋呢個乜鬼，跟住咧就有呢個佢個 skin 咧係呢個，跟住咧手槍一樣，跟住呢個一樣，噴霧係呢個。噴霧嗰樣嘢，跟住外星槍，跟住拳頭 katana 同埋刀，跟住手榴彈配包同埋嗰個乜鬼 Medkit 煙霧手榴彈，睇佢我換咗我 Medkit 咧係嗰個呢個嚟㗎，好靚啊！所以，anyway， OK， 首先咧，我喺對面唔使理，因為我唔會喐佢嘅。首先我會用呢個啦。跟住呢個 revolver， 呢個同埋呢個。我試下睇下佢 sniper 得唔得嘅。因為佢之前咧係黑色嘅，但佢而家外面咧就射嘅聲音都唔同喎。唔同。OK， 呢個冇乜唔同嘅，都係一樣，就係有啲好似腳臭嘅味，唔知邊個阿伯着過嘅咧？應該某個阿伯着過，而佢隻腳又好臭。OK， 我就偷到呢個啦。用呢個啦，跟住。呢個嘢好煩，我除衫。好靚喎！呢個聲，好靚喎！即係嗰個 bubbles 嗰個嘢，我唔知佢點樣形容。拜拜。OK， 噴火槍，唔係，繼續嚟試下先。我啱啱仲抽到啲咩嘅？仲有呢啲咩？好似唔係喎。唔係呢啲咩？我抽到5個先 case，
呢度只有一個，兩個。哦，我記得啦。呢個同或者係呢個，跟住呢個就係呢個。哇，靚喎！哇，我型啊喎！呢個好型啊！睇佢兩個特別嘅先。冇。哇，好型啊！呢個。哇，好型啊喂！佢係突然間咁樣出嚟嘅，佢攞出嚟嗰時冇嘅。哇，好型啊！呢個我都幾。如果呢個 skin 係喺我唔可以輸，我輸咗嘅話會死。我哋下鬥呢個最初武器先，點解抽到拖尾跟咁密？我想抽啊 A。你一射我，射我，爆頭。OK，我哋試下鬥。